對於我係 Andy 啊！我哋今日嚟打嘅關卡就係激鬥的肌肉海戰啊！係啊，激鬥的肌肉海戰得到嘅嘢係臂中位啊！佢呢個關卡打返嚟嘅呢隻衛中位呢，係只可以多數都係做呢個新合作關卡嘅呢個神化素材啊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而家即刻嚟開始啊！已經揀好咗㗎，今次主要都係用呢個 Eva 隊嚟打嘅啫。呢個關卡嘅主要陷阱係傳送。錯嘅啊！sorry 就冇人睇啊！好啦，點解呢彎我會帶呢個嘅妖精王呢？係因為人妻喺呢彎度起唔到咁大嘅作用，所以我會帶妖精王。好啊，大家見到我呢彎係帶咗3隻貫通嚟嘅，呢度係冇反射封鎖同埋貫通封鎖。之後係到同埋有雷射護盾嘅呢個。打龜。係啊，點解我會帶 Eva 組呢？我啲即係我反傳嘅角色唔係太多啊。之後我就揾下都係揾咗隻13號機，所以我就諗住索性用埋7號機啊，去組個 Eva 隊。之後就
好啦，打皇冠啦！即係撞到13個機嘅，但係撞唔到妖精王嘅。係啦，哇咁樣都卡到。係妖精王招技係乜嘢？打唔到嘅。妖精王可唔可以爆佢？呢個爆佢太差。我都要個妖精王。竟然係咁！我啲炮去咗邊？竟然係俾雷射護罩護咗啲炮。不過算啲導引彈好大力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即係爆技咧，佢話咧出即係射支炮出去咧，然之後會導引彈咧。大家知唔知佢幾好威力？呢層我都唔知啊。好啦，今次又成功打到呢隻肌肉男啊！呢隻咩衛標中衛啊？係咪？激鬥的肌肉海戰，我好有嗰度冇咁多嘅妖精王，即係我要打水超咧就冇。好啦，今晚就順利啦，剩下隻龍馬先。哇！要隻龍馬仲爭100就可以升爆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次成功挑戰呢隻激鬥嘅肌肉海戰啊！係，如果覺得好睇嘅話，記得撳個 like 同埋訂閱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